家好，又係我想同大家講怪物彈珠啊！我嘅近況啊，咁我係一直都打唔贏呢關嘅保姆磚啊！咁我係要揾我啲 friend 打，咁我俾大家睇我嘅棍箱先啊！咁呢期咧，我最勁咧就係呢隻，咁我俾大家睇咗先啊！呢隻雪女神化嘅，呢隻神化或者進化都得。呢隻阿拉米斯進化，富林神化，巴哈兩隻巴哈都要神化。呢隻就進化或者神化都得。呢西王母就神化，阿波羅 X 都係神化。劉備都係神化，光機都係神化，咁我係好辛苦，乜都要神化，真係好激氣。織田信長都要神化，咁我哋今日嚟打一場 Easy Job 嘅俾大家睇啦。等我入咗場，我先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入。咁我係打緊呢個好友相見龜龜冒險嘅。喂，快啲啊！咁算啦，我俾大家加我啦，就係呢個009739166。睇唔切可以停咗佢加織田信長，咁我哋就單人玩呢個嘅不動明王，傻咗。咁係啦，呢條片都差唔多完，因為我聽日都會拍一條新嘅片嘅，咁大家聽日見啦。